大家去 Vicky，哇！咁咧我知道咧呢部戲有續集咧，咁我就即係都幾有意欲去睇嘅，咁所以咧好快睇咗呢部咧《Ready or Not》第二集啊嚇，Here I Come 嚇，咁啊其實我係講過第一集嘅嚇，即係都幾耐之前啊，咁其實咧我覺得都 OK 嘅嚇，咁唔知你有冇睇過第一集咧？咁大約咧佢其實係講一個女仔啦嚇，就似乎咧就嫁入咗一個傳統啊，即係有錢嘅一個大家庭咁樣。咁點知咧，其實咧即係跟佢老公翻去，即係去屋企嗰個大屋嘅時候咧，點知原來咧係一個即係撒旦嘅 family 嚟嘅嚇。咁當然係講佢哋好有錢有勢力，但係其實咧佢哋係利用呢個新娘去玩一個殺戮嘅遊戲。咁當然啦嚇，咁揀錯人嚇，咁就點知俾呢個新娘咧就逐一將佢哋殺死，就可以咧即係生還嚇，咁可以脫險咁樣，係一個咁嘅戲嚟嘅。其實嚇一啲血腥殺戮嚇嘅電影。咁因為咧佢嘅設定就係咧嚇，咁佢哋啲家族成員咧，如果殺唔死呢個新娘咧，其實就即係得罪咗祖先咧嚇，就會咧自爆而死嘅咁樣嚇，咁即係有咁嘅設定啦嚇。咁於是咧就即係最後呢個女仔啦 Grace 咧就係生還嚇。其實咧第二集咧就 exactly 就係緊接住嚇佢遇險之後嚇生還，就開始第二集嘅劇情，其實係咁樣咯。係我睇完咧都覺得冇失望嘅嚇，都幾緊張嘅嚇咁樣。可以同大家分享下。再講落去之前邀請你訂閱呢個頻道啊，多謝你嘅支持。OK，咁一開始講佢生還啦，咁亦都係獲救啊嚇，咁入咗醫院啊。第二集咧其實就加咗個好主要角色咧，就係佢個妹嘅出現，係一個即係好多年已經係冇接觸嘅妹，就因為如果俾警方去調查佢啊嘛嚇，亦都揾個緊急聯絡人咧，就寫咗佢妹，有佢嘅妹呢個角色出現啦嚇。因為呢個女仔已經有呢個經歷啦嘛嚇，咁而嗰個咧家族咧其實咧雖然係俾佢殺死晒，但係咧其實幕後咧仲有一個組織嘅嚇，個組織咧亦都涉及其他嘅 family 嚇，咁於是咧即係在任嘅首領咧就 call 晒呢啲 family， 就一定要去咧殺死呢個女仔嚇，先至咧即係得以去承繼翻之前死咗個家族嘅位置咁樣啦嚇，咁於是就涉及到其他嘅 family 咧籌集埋一齊咧，個目的就係捉翻呢個新娘翻去咧，就要殺死呢個 Grace， 其實就係咁樣。OK，今次第二集咧加插咗佢個妹呢個角色咧，咁好明顯咧個通係除咗少少轉，就係多咗一啲少少嘅幽默啊，即係少少嘅喜劇元素啦嚇，佢盡量就想保持翻之前第一集嗰陣味啦嚇，都係血腥殺戮啊、驚慄啊嗰啲元素啦嚇，咁於是咧佢哋就亦都係啦，咁當然就係被捉翻去呢個大屋嚇，亦都係嗰班人咧就係等住要去殺死阿 Grace， 其實咁唔難想像咧，就係因為咧即係涉及到。其實就係呢一班人呢班撒旦嘅一啲嘅家族咧，就係互相咧都係一定要殺到佢咧，去攞呢個首領嘅位置啊嘛。咁於是就係即係互相喺殺阿 Grace 嘅過程，又係一種競爭啦嚇，即係咁嘅情況咯。其實就當然啦嚇，因為今次咧阿 Grace 已經係即係知道一啲嘅底蘊啦嚇，佢某程度上咧佢 Here I Come， 其實佢就係咧。想即係潛藏住咧，就係要睇下呢一個組織其實係咩底細，其實即係有少少係即係報復啊，或者係想即係撥亂反正嘅一種咁嘅心態咧。其實咁去開始呢一部即係第二集啦嚇咁樣。加插咗個妹，好明顯就係有一啲即係兩姐妹嘅一啲嘅拗撬啦，咁其實呢啲咧就somehow就有啲煩嘅，其實啦嚇，亦都多咗一個角色啦，咁變咗即係兩個人係有少少合作咁喺裏邊點樣啦，咁當然佢個妹係唔知咁，所以咧就係即係有啲咁嘅嘢要處理啦嚇，但係咧其實咧 Grace 本身係即係知道，亦都知道咧佢哋一啲規矩，咁今次咧。佢就會多咗一啲咧講述咧喺啲規矩裏邊揾一啲嘅罅隙啊，
即係其實 somehow 咧就同佢哋咧可以係 negotiate 緊，即係咁嘅情況。咁但係主線咧都係講係殺戮嚇。咁今次好明顯就多咗唔同嘅家族成員嚇，咁變咗咧個喜劇元素可能係即係去諗下一啲特別啲嘅武器啊，或者特別啲嘅死法啊，即係咁樣。咁但係呢啲咧就唔係好大驚喜，其實都係萬變不離其宗嘅嘢嚇。咁主要都係睇佢一啲嘅經歷啊，係咪一啲即係 jump scare 啊，即係嗰啲嘢為主咯嚇。咁都係即係啲血腥殺戮嘅情況咯嚇。咁你話係咪好大驚喜？其實又唔算嘅嚇。咁但係都係緊張嘅嚇。咁亦都因為有咗第一集嘅經驗啦，即係對呢個女主角咧Samara Weaving 呢個女主角咧係有啲印象，咁都係覺得佢即係有啲味道嘅，都靚嘅其實咁所以你睇翻我覺得睇翻第二集咧，somehow影得佢多啲機會影佢係靚嘅一面嘅，我覺得嚇。咁overall 咧係一部OK 嘅娛樂電影。如果你係有睇第一集，你係有印象係知道有第二集，你係想睇嘅話咧，我覺得係唔會失望嘅嚇，即係合理地即係收貨咁嘅情況咯。咁所以如果呢部戲5粒星滿分，我係會俾2粒半去到3粒星。